聽晚就唔喺度噶啦嘛。我哋唔喺度住。聽晚唔係依個位度住，喺另外一個位咯。依間叫 Soda Hotel 嘛。係啊，聽晚我哋唔喺度住噶啦。我會幫手搬行李，跟住好多窩窩喎，呢間好靚啊！今晚會瞓嘅洞穴酒店啦。洞穴酒店啊，今晚住呢間係網紅嘅洞穴酒店，嚟到都已經好夜啦，3、4點夜晚啦，而家係隻烏烏歡迎我哋嚟呢個酒店。洞穴酒店呢度好多烏烏啊，都係好 nice 嘅，佢哋係咁跟住我哋，要遲咗我哋玩，係咁入我哋間房度。你睇下佢今晚瞓呢間洞穴酒店係喺卡帕多奇亞嘅格梅林啊，好靚哦，係真嘅洞穴整出嚟嘅酒店，都幾大喎。呢度咧仲有得行入去。個廁所先，都幾大喎。呢度沖涼房啦，廁所影出嚟。睇下呢間酒店有咩嘢食啦，全部都係呢啲好多醬嘅嘢食，跟住好多醬汁，跟住哇好多唔同嘅醬。跟住上面有好多甜嘅嘢食啦，有好多甜嘅包啊、朱古力啊嗰啲，有好多麵包喺呢度。中間咧全部都係芝士，唔知我啱唔啱食？雞蛋，係我哋酒店嘅包埋嘅早餐。點啊？啱唔啱食啊？啲嘢食？我就覺得幾好喎，好似好多嘢都啱。呢個景色食早餐，呢個今日冇熱氣球。嗱 OK 咗啦。而家時間係5點鐘凌晨，有熱氣球公司就派咗架車過嚟接我哋啦。我哋而家落去先。5點鐘凌晨，所以我3點半起咗身，化少少妝。而家係凌晨5點鐘，啱啱上咗去熱氣球公司嘅接駁車。我哋約咗5點10分嘅，佢早咗10分鐘嚟接我哋。我今朝係凌晨3點半起身，架車上面已經坐咗幾個人啦。我哋而家出發去坐熱氣球啦。幾多點啊？而家6點04分。我哋啱啱5點鐘上完車之後呢，就等喺車度等咗好耐，咁然後導遊佢話原來要等半個鐘先決定陣間飛唔飛得到咯，但係而家都未知啊，所以啱啱落咗車，去到呢個熱氣球嘅起飛嘅地方啦，但係導遊話要等半個鐘先決定可唔可以再飛上去，唔知半個鐘之後飛唔飛到呢？而家好多車泊咗喺側邊度等緊，起飛位置，但係應該飛唔到啦，好多人喺度等緊。突然之間導遊叫我哋上車先，我就以為佢係會車我哋返酒店，今日應該取消啦。
點不知原來車咗我哋去熱氣球嘅起飛地啊！我係第一次見到咁多熱氣球瞓晒喺度，然後準備起飛啊！同埋今次我為咗要喺卡帕多奇亞嗰度坐到熱氣球，我將後邊嘅行程都取消咗啊！本身啲熱氣球呢係扁咗瞓咗喺度㗎，咁有啲工作人員呢就噴啲火入去啦，然後就用個風扇咁樣吹啲風入去，令到嗰個氣球慢慢脹起身。見到咁大個熱氣球，再加埋有好大聲嘅火焰聲，所以成個畫面好震撼啊！好多熱氣球都準備起飛啦！呢一個熱氣球已經吹脹咗啦。呢個紅白色嘅熱氣球就係我哋陣間會坐嘅熱氣球啦。我會坐呢一架啦，終於坐到啦！啲熱氣球喺度閃閃下咁樣，好靚啊！喺土耳其度坐熱氣球，其實政府嘅監管都幾嚴㗎。只要嗰日大風少少，同埋如果有少少落雨，就一定唔可以飛啊！而家工作人員呢，就同我哋講解緊，如果降落嘅時候或者發生危險嘅時候，我哋要點樣有啲安全嘅姿勢啦。就例如係到其時要踎喺度，同埋扶住條紅色嘅繩。而家工作人員就繼續開火，再將我哋個波吹脹啲。而家我哋全部人都入咗落個籃度，等待起飛中。當我等緊嘅時候，我見到對面嗰個熱氣球起飛嗰個時候，成個籃都側晒，好似好驚險咁。卒之我見到對面嗰個熱氣球差唔多起飛咗10分鐘都仲未成功，我哋呢一個熱氣球升咗上去，佢都仲喺度嘗試起飛緊啊！工作人員加大火力準備起飛啦！我見到幾個工作人員佢哋個樣都好認真，搞到我都有少少緊張啊！起飛嗰陣時候。終於都成功起飛啦！呢一刻心情真係好興奮啊！喺我眼前嘅呢一個景色，我就覺得好似發夢一樣咁靚啊！咁工作人員呢，就同我哋講解，每一日呢都有2輪嘅飛行時間嘅。第一輪呢，就係首飛大概係7點鐘啦。咁第二輪嘅飛行時間呢，就會係大概係半個鐘之後7點半左右。哇！我哋同呢一個熱氣球超級近啊！今次嚟土耳其真係我覺得玩得最值得嘅一個活動就係坐熱氣球啊！最終我係喺卡帕多奇亞留咗6日5夜，因為前嗰幾日都因為風力嘅問題而我冇機會坐熱氣球，但係今日終於坐上啦！我一於就喺度影相影返舊本。而家呢一個時間係已經完全出咗太陽啦，呢個藍色嘅天空再襯埋咁多嘅熱氣球，真係仲靚哦！我哋一齊嚟數下，究竟下邊有幾多個熱氣球呢？幾多個波啊？哇！咁快就到咗降落嘅時間啦！你睇住先嚟！哇！好犀利啊！
喐緊。嗱，佢哋係咁樣降落嘅，3個大隻佬一齊，4個咁。而家我哋就泊咗落去平地度啦。之後呢，工作人員呢會將我哋個籃再搬上去一個卡車嗰度，再由呢一個卡車揸車返去平地，收返個熱氣球。4個大隻佬要上返去嗰架車，哇！我哋而家喺架車上面啊，降落咗。我哋成功降落啦，好多人都一齊拍手啊！呢一個就係放咗氣嘅熱氣球啦，佢就慢慢咁樣跌落嚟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咋。跟住呢度有個人扯住咗後邊，喺呢度睇唔睇到？個人扯住側邊有幾個人。而家佢哋要將呢個箱架解咗佢。而家到我哋呢一個熱氣球解咗啲安全鎖，準備放返啲氣出嚟啦。我哋上面都仲有啲熱氣喺上面嘅，氫氣喺上面。依家但係我哋揸呢架車，拖住咗我哋個熱氣球去一個低少少嘅位置，就放翻啲氣出嚟，之後我哋就落車。我哋呢一個就有一個男人好大力咁樣扯落去，扯到個氣球。哦，喺我哋上邊。好啦，佢就係咁樣嘅。咁咧就放翻佢。哇！原來係一個帆布咁樣嘅嘢，唔係個膠，唔係哇！好大個，好舒服。通常熱氣球公司呢都會安排埋送香檳俾我哋慶祝我哋安全着陸嘅。